去食飽飽，佢都未等到，你要咁樣坐住喺度等，28點等啊？1個鐘。咁如果真係唔得咧，就或者清湯腩啦，同個老豆食，係嘛？呢度就應該有位啦嚇，係嘛？哦，原來個麵係咁樣嘅，呢種稍為粗粗地嘅麵嘅，咁阿媽又得。呢度仲有御蓮茶樓啊，深圳嘅。嗱，一到食嗰啲咧，又係咁樣噶啦。Hello， 各位觀眾大家好，今日係星期六，而家已經係晏晝過咗4點半噶啦。咁之前同大家預告過，今日咧就會去接阿爸阿媽，佢哋喺肇慶坐城軌翻嚟啊。咁之前係舅父接嘅，因為舅父又出咗差喎，咁所以就只能係即係梗係我就盡我做仔嘅責任啦，係嘛？咁咧就去邊度接咧？就廣州南站接就好方便嘅，即係上次咧同學聚會嗰度一模一樣，就係嗰個位。哇！今日咧嗰啲天氣咧就非常之不穩定啊！今朝咧除咗起身醒咗嗰陣之外咧，最好天氣就係依家噶啦，落足一日雨咧又落過。咁不過唔重要嘅，因為揸車啊嘛。咁阿爸阿媽都講過，佢話：喂，佢坐地鐵得啦，我話梗係唔好啦，係咪先？盡下個仔嘅責任啦，係嘛？即係我未試過接佢哋嘅。咁啊係塞車喎，左邊你睇下廣園路。咁我哋而家行緊呢度啊，內環路啊，等陣會有一段塞車嘅。呢度係會有限速嘅，有時候觀眾會聽見，即係我唔知你哋聽唔聽見啊。成日咧嗰個導航軟件話我已超速，其實係唔超㗎嚇。佢因為市區咧喺法例寬限咧係仲會有更多嘅空間㗎。咁當然佢係咁講啊，開慢啲都係冇壞嘅。所以但係其實我係冇超速㗎嚇。咁大概仲有30分鐘，咁就到廣州南站㗎啦。你睇今日落咗一日嘅雨啊，係足足一日啊！由朝頭早瞓醒就開始落啦，一路落一路落。哦，咁你話叫兩老點樣能夠自己喺廣州南站翻嚟咧？咁接到佢哋之後咧，就會帶佢哋去食飯啊。咁咧就去惠宇樓啊，咁啊新開張嘅，因為好有意義啊！對於我同我老豆嚟講，呢個係因為小時候咧，我去讀小學嘅時候咧，咁啊惠宇樓咧就開喺我小學附近嘅。咁有時候晏咗起身啊，我老豆帶我翻學噶嘛，嗰陣係。咁去到晏咗5點啫，係咪先？唔通都要食嘢㗎，係嘛？咁帶我去惠宇樓，一盅2件，快啊嘛！咁啊，而家咧就惠宇樓重新開翻喺呢度咧，要同大家講個古仔先啦嚇。喺官方，佢哋官方咧會叫惠宇樓，如果嘅如啊嚇，但係其實我細個係叫惠宇樓，或者係啲長輩都會叫惠宇樓嘅，因為點解咧？我認為㗎咋嚇，因為佢哋咧首本名菜咧係關於一啲魚嘅料理㗎，咁。正因如此，我認為係應該叫惠宇樓嘅嚇。咁唔知大家認唔認同啦嚇。總之就係叫法嘅一種嚟嘅啫，唔重要嚇。我哋就以下統稱惠宇樓。不過事實上，包括佢哋經理都係會叫惠宇樓。如果個如啊嚇 ，OK。哇！呢度大塞車啊！嗰啲人去珠江新城嗰個方向啊，左邊就係珠江新城㗎。你睇下，全部咁樣攝埋去啊！呢個位好窄㗎，不過我哋係過海珠區嘅嚇，都會塞車，不過唔係呢個路口咯，係東曉南嗰度啊，嗰度好塞車㗎。不過咧有內環路嘅好處就係唔使喺下邊同啲電雞爭咯，但係內環路就塞起身就冇好。不過內環路上邊咧就唔會塞車嘅嚇，唔會有燈嘅，係啦。高德交通提供信息。前方東湖路右側車道尖道施工，距離3公里，請小心駕駛。哇！呢啲雨就越嚟越大啦。咁至於喺我嘅右邊咧，呢度應該係近翻近翻邊度咧？近翻越秀
北嗰個方向啦，應該係啊，唔知有冇搞錯。嗱，咁點解阿爸阿媽會翻嚟咧？其實佢哋每次啊，如果冇乜大事情咧，月頭月尾都會翻嚟㗎。因為咧1號之後啊，每個過咗1號之後咧，佢就要去攞，因為長者老人家肯定有慢性病嘅，我可能冇嚇。咁啊有啲慢性病咧，每個月固定攞一次嘅，係啦。咁所以咧，佢哋就會但凡逢月尾咁就會翻嚟㗎啦。咁然之後咧，去到聽日啊，星期日啊，聽日傍晚啊，就過去同阿外父大人食晚飯，海鮮大餐，因為每次都係㗎啦嚇。一年咧同阿外父咧，即係我阿爸阿媽會一齊食嗰啲飯咧，至少會有2餐㗎。咁然之後到大時大節啦，咩中秋節啊嗰啲咁咧，就會再我啊嚇中秋節。端午有時去，有時唔去，睇情況啊嚇。咁啊團年飯啦，或者開年飯啦，就肯定會有一次咁樣嘅，係啊。咁啊聚下都好嘅嚇。而家我哋準備上海印大橋，係啦，前邊就海印大橋。哇！好前邊嗰嚿黑雲幾勁哦。我哋又嚟到海印大橋底啦。哇！呢個叫通常我哋會叫海印橋南㗎，呢度咧通常都係會塞車嘅。而且仲係好大塞車嗰種添。呢度咧亦都係海珠區一個比較老牌嘅住宅區嚟㗎。我有幾個富貴朋友咧住海珠區咧，都喺呢邊住㗎。佢哋會叫海印橋南喎嗰邊啊，咁樣咧就係呢度啦。但係經常都會塞車㗎嘛。呢度點解塞車咧？佢就係過去廣州大橋嗰個方向啊，嗰啲車塞住咗，我唔記得嗰條叫咩路啦。行過幾次㗎啦，好塞嘅。朝頭早都可以好塞㗎，因為佢條路又窄咁啊，車流量又大。尤其而家收見咗嗰個海珠灣即係去廣州南站嗰條快速路唔使收錢嗰條咧，更塞。嗱，趁住塞車又講下呢個新開嘅惠宇樓啊。咁其實佢已經係第2間分店嚟㗎啦，喺廣州。好似以前喺白雲區開過分店，但係唔肯定啊。咁都係會比較多人，尤其我哋今日去呢個分店咧，因為佢啱新開啊，好多嘢都仲需要磨合。其實如果唔係因為想同我阿爸阿媽去咧，其實我未必會去住㗎，因為真係要等磨合㗎呢啲嘢。咁既然阿爸阿媽翻到嚟都係去啦，所以咧有可能到時我哋會去到冇位嘅話咧，其實就唔食㗎，係啊，即係去仲有另外一間粵菜叫小荔園，荔灣嗰個荔，大小嘅小啊，大小嘅小，荔灣個荔嗱，就係呢個路口位啊，塞車啊，好緊要啊，塞到後邊又唔塞㗎啦，全部都唔塞，一路去到南站都唔塞嘅。呢度就係曉港啊，鏡頭嘅右邊就係曉港公園嚟嘅。請注意。好啦，終於咧就越嚟越接近廣州南站，再8分鐘就到啦。我嚟到呢邊咧又冇落雨啊，真係運氣非常之好啊嚇！咁呢邊就肯定唔塞車㗎啦。哦，都幾爽㗎嚇！嗱，咁今次咧又係去翻上次啊接同學嗰個位置啊，一模一樣，係啊。咁原來咧阿舅父平時啊，有時候要嚟南站接我阿爸阿媽咧，都係去嗰度㗎。咁就冇錯㗎啦嚇。同埋已經見到啲列車埋站啦。我阿爸阿媽部車就5點半就到廣州。哇啦！終於嚟到啦，好多人喎。咁我要再落負一層嘅，我而家記得㗎啦。就唔係呢個位置啊，呢個位置唔啱嘅。
哎，我嚟咗呢邊添，我都得都啱，係嚇得我。好啊，終於嚟到南站，哇！下邊大爆滿停車場，我哋就喺呢度啦嚇。我可以去個洗手間。嗱好啦，咁啊終於接齊人，原來咧 P5 快速接送口都係好快嘅，咁啊但係我就冇喺嗰度等到去翻 P6啊，哇呼晒，因為放假。咁而家我哋就去食飯啦。咁原來咧最初咧惠魚樓啊係有得撳預約嘅，但係而家停咗啦，因為其實佢哋做到第2日嘅啫，超火爆。咁啊我哋都係打定輸數噶啦，冇乜可能會攞得到位噶啦。咁啊或者去小麗園啦，再冇嘅我哋食雲南菜嚇。上次我食過雲南菜都唔錯嘅。喺呢度揸車過去仲有22分鐘就到，一啲都唔塞車，非常之好啊！去到再講下。好啦，咁我哋就差唔多到聚龍灣啊，太古里聚龍灣太古里，咁咧就停好部車再講啦嚇，因為裏邊停車都幾緊張㗎。700米後轉右。好在芳村呢邊都好多餐廳嘅，冇佢都就有第二間。雲南菜都可以啊，唔辣就得㗎啦。其實終於嚟到太古里，哎呦！今日天氣最好嘅時候就係依家啦，係啊，比上次我哋同學聚會嚟嘅時候還要好啊。當時係落雨落到阿媽都唔認得嗰種啊嚇，今日咧阿媽就認得啦，好多嘢食嘅。上邊咧就係西餐啦，幻絲啊。老婆上嚟食好耐啦，我哋而家咧先過去惠魚樓嗰度睇下有嗰個盛景係點先嚇。咁啊，如果真係冇位啊，好似我計劃咁嘅咧，其實就算呢間都唔錯，或者食翻上次雲南菜都 OK 嘅。呢個係食西餐嘅。諗唔到咧，商場都幾多人㗎嚇，半戶外呢啲，尤其咧呢排啊，雖然雨水多啊，但係咧天氣涼爽啊，咁啊所以咧，反而行起身又 OK 嘅。咧又可以帶大家嚟睇下，如果有長者嚟到咯，有咩啱食咧？除咗惠魚樓咁咯，係咪？咁啊，其實咧就2到3間嘅啱食嘅啫嚇，我都唔怕同大家講埋啦。前日做過攻略嘅嗱，有一個小麗園啦，之後都講過啦。第二個就當然係就係今日所講嘅惠魚樓啦。其實仲有華姐清湯腩，就係香港喺嗰個上環定中環啊嗰間咯，米芝蓮嘅嗰間咯。不過香港觀眾應該冇乜必要嚟呢度食華姐清湯腩啊。咁仲有糖水都唔錯嘅，都係啲比較傳統嘅食物啦，都好多車嚟嘅。呢度停車唔平㗎。我去影相影啲飛機飛過咁啊，嗰啲妹妹喺度影相喎，我睇翻啦嚇，原來咧要53張台3到4人咧，要等30分鐘啊。咁如果係30分鐘都冇所謂喎，你最怕30分鐘都冇啫。嗰度咯咪嚇惠魚樓啊，百年茶樓啊，係唔係都好啦，我都過去睇下先嚇。我去睇下攞張飛，如果佢話有位喎，好似同老婆經常都會咁啊，撞手神啱啱有位，咁咪就佢咯。咁同埋仲有嗰度福建菜都唔錯嘅，其實睇下阿爸啱唔啱食啊嚇，因為福建菜唔辣啊嘛。哇！喺 New Balance 上邊喎嚇，咁樣嘅喎，哇！咧呢啲係要等再遲啲啊，同個老婆揸車嚟咁樣嚟食嘅。而家6點半，我都太晏食嘢唔掂嘅，呢度要等幾耐？我問下先。我哋又問過啦嚇，經理話咧，起碼要等1個鐘嘅，咁就冇辦法啦，1個鐘就真係唔等啦。我諗我哋去食飽佢都未等到，你要咁樣坐住喺度等，28點等啊？好咗啦，我哋過去嗰邊食福建菜，係啦，呢度上啊喺呢度手扶梯有得上嘅原來，我哋都未上過3樓咁高啊呢度。嗱咁啊，如果真係仲要咧，嗰度食豉油雞小麗園啊，有2個選擇，度都要等位，去小麗園睇下先。你哋喺度望下先，我哋去食清湯腩，我見到仲有位，唔知得唔得啦？我去霸個靚位先嚇。就係隔離呢度咧就豉油雞就
難啲咯啊！咁交關嘅咧，佢呢個太古里呢個華姐清湯腩好棒啊！嗱，我哋又揀翻啲粵菜㗎嚇，或者長者食得嘅，呢個都係要等1個鐘。咁如果真係唔得咧，就華姐清湯腩啦，同個老豆食係嘛？呢度就應該有位啦嚇，係嘛？有冇位啊？應該有位吧？嗰啲係咪位嚟啊？嗰啲應該係位嚟嘅。啲咧都係嚟華姐清湯腩啊嚇，咁啊清湯嫩筋腩43蚊。嗱，假如叫一份咁，裏邊有啲咩咧？就係一個河粉咁咯，就牛腩河粉啊！我哋簡單啲理解就係咁啊清湯牛腩啦，咁啊平過香港嘅清湯牛爽腩啦、牛坑腩啦、崩沙腩啦、咖喱拌麵啦、擔麵啦、飯啦、咖喱牛肉飯啦，咁下邊呢啲就辣㗎咯噃，咁啊辣我哋就肯定唔點嘅，係嘛？仲有檸檬茶、馬蹄水、汽水就係咁啦。食粉食麵啊，食麵全蛋拉麵定竹升麵咧？全蛋拉麵咧，我覺得啱唔啱啊？得㗎，係咁硬㗎啲咪得。係唔好咁韌就得啦。哇！嗱，先頭呢個剩一份就已經係沽清㗎啦。係牛爽腩，試下牛爽腩啦，全部都係要麵啦嚇，因為我都唔係好中意食粉嘅啫。牛坑腩定崩沙腩啊？有崩沙腩有冇？仲有喎，咁啊仲有牛腩飯、咖喱牛腩飯呢啲唔好啦。豬扒飯飯唔飯啊？加唔係番茄椰汁牛肉拌飯。冇啊，咁啊食個麵。番茄椰汁麵拌麵，哇！連點咁樣點餐都要搶住咁喎，真係牛肉丸15蚊份，又唔係貴喎嚇。佢呢度有冇菜嘅咧？佢呢度有一條青菜嘅係，咁啊仲有飲品同埋粥麵、粉麵單人餐、雙人餐，就咁話啦。好單啊，168蚊。我已經落好單啦，咁啊同大家講個古仔先，又同阿媽講下。其實我琴日就已經打電話嚟預約㗎啦，打電話打咗好耐，咁啊終於接到啦。接到之後咧，佢就阿生唔好意思啊，我哋啱新開張唔接受電話預訂，咁冇問題啊。咁我就諗住手機呢度撳預約，咁啊預約嚟到遲咗咪遲咗咯，起碼有得撳住先啊嘛，都冇埋啦。因為我原先諗住去到接就撳㗎啦，已經撳㗎啦，其實就撳咗嘅，撳完先打電話俾你嘅。約唔到，只接受現場預訂。咁現場啊嚟到先頭就咁樣樣啦，係嘛？咁啊第二咁啊話都幾消費都幾貴啊！琴日我哋去盤福路食牛腩啊，唔係食嗰個黃鱔飯，新泰樂都好出名啦嚇，連埋優惠券成枱嘢，仲有糖水180蚊。180蚊啊！因為有優惠券200蚊就85折。咁啊呢度咧食咗3個麵啊嚇，即係就貴唔過香港咯。係咪以前盤福路？係啦，咪就係盤福路嗰個咯。哇！香港嗰啲40零蚊。 40零蚊就食唔到嘅呢個，因為我喺香港食過啦。呢個華姐就好食都還可以。啊，因為清湯腩之中，廣州就比較少嘅，都係落柱侯醬嘅。廣州係咁啊，還可以態度各種嘅都可以，不過就梗係貴過呢度啦嚇，咁都正常啦。喺容記對面嘅，如果冇記錯就，哇呢度真係好火爆喎！如果早嚟咧，其實仲可以再等下呢一個嘅，不過裏邊咧好焗，好密嘅坐到。咁咧嗱，先頭我攞號嗰陣咧，仲有17張台，佢話1個鐘。咁啊而家嗱，我講咗咁耐啦，就剩翻11張台，仲有30分鐘。咁其實就 OK 嘅，等下到邊啊焗到非常好密嘅，仲密過我哋而家坐喺呢度。至於我哋而家坐呢度咧，就係一個大排檔咁嘅形式嘅一張台咯，係
咁啊就係大排檔啦嚇。呢個清湯腩咧，其實都有室內座位，都係坐到好滿。佢呢度要開多幾間呢啲粵菜飯店先得，因為近地鐵站啊。好火爆店，連樓上呢度呢個已經係華姐清湯腩，已經係第幾個方案啦，第3個方案啦，都係勉強有個位。雲南菜嗰度係後生嘅，就食嗰啲蟲啊嗰啲咁樣都可以，但係就黑麻麻咁。係啊，咁啊下次啦。哇！真係好緊張，停車又停唔到咧。仲要唔平嘅呢度停車。係啊。我哋嘅嘢食啊，第一份到咗啦嚇。但係咧有個小問題，就係其實我唔知呢個係咩腩嚟嘅。但係咧服務態度係極佳嘅，因為我哋換咗台，崩沙腩。侍應姐姐上菜嘅時候咧，佢就會介紹一下呢個係咩牛腩嚟，呢個崩沙腩。咁我估呢個係牛坑腩啦。咁啊，仲埋咧有醬汁嘅。有個辣醬，應該豆瓣醬啦，同埋嗰個應該係沙茶醬嘅，我估。原來個麵係咁樣嘅，呢種稍為粗粗地嘅麵嚟嘅。咁阿媽又交換啊，睇下你一嚿我一嚿，係牛爽腩。嗱，有夾嚿試下咧。試下啲牛腩先，呢個係呢一嚿牛爽腩。咁我咧就點下啲醬汁，呢啲麵應該食到啊。呢個應該係沙茶醬。嗱呢個咧就有少少咬口啊，係啊，好簡單嘅啫。小食有幾款，唔多。咩炸豬扒啊嗰啲，好多人都唔會再加嘅。如果咧同埋個女嚟，可能會加多份煎豬扒嘅，因為佢食得啊嘛。啱先咬過一嚿呢個部位，好腍，非常之滿意。咁爸爸都咬得到啊，咁咬到佢嚟，好容易咬，好腍。試下個麵先。呢個好辣，呢個我都頂唔順喎。唔好話阿爸阿媽啦反而呢兩個仲冇咁辣啊，真係估唔到啊！佢哋而家呢度已經開始要叫號啦。我哋過完泥灣田嗰度嗰間地下嗰間嗰啲牛腩嗰啲麵，嗰啲咩豬羊扒。哇！一件就100幾蚊㗎。咪諗住同你去嗰間咯。有團購餐㗎。而家全部都係食團購餐嘅。個件咁樣喎，100幾蚊幾100蚊。個麵咧，即係整呢個咧都有啲少少甜口，甜啊！都幾滿意。幅牆上邊咧，同好多香港嘅餐廳一樣嘅，都係會有好多明星嘅照片啦。譬如話，我見到最大嗰張就係發哥咯，發哥啊，左上角嗰個。咁啊，仲有阿華哥啦，任達華啊。咁啊，再嚟咧呢度啊，佢就講啊，原來咧89年開始唔計呢個清湯腩啊，喺銅鑼灣開店啊。乜日日而家阿華姐70歲啦，都仲親力親為去煮牛腩㗎。咁但係咧就交咗俾佢兒子打理㗎啦。因為華姐咧經常都仲喺鋪頭裏邊招呼客人㗎，咁犀利㗎噃。第2代主理人啊，都76歲退居二線啊。上次我喺嗰度見到，會唔會就係呢位阿黃小姐咧？我哋平時食到嗰啲牛腩粉、牛腩麵係真係有唔同嘅，都可以嚇，即係唔係話又食翻去到華貴路啊咩嗰啲一模一樣咁啊！真係即係唔係話嗰啲唔好食嚇，嗰啲都好食。咁至於依家咧，隔離食雞就仲有10張台就到啦，10張台仲未撈到出嚟添，10張台啊！
老實講，雖然價格咧並唔係佢嘅賣點啊，不過咧1分錢1分貨，食得好滿意阿媽。因為咧佢唔係好中意嗰種咧，好多嗰啲豉油醬淋晒上邊嗰啲湯咧黑麻麻嗰種嘅，太鹹唔好啊！長者食得呢個幾好，同埋咧我中意一個蘿蔔，煮到爛晒。即係如果咧你收咁嘅價錢咧，個蘿蔔咧仲係燜唔腍嘅咧，咁就嘥氣啦嚇。但係冇OK 可以食飽飽嘅。呢度咧係仲要喺度等緊嘅，真刺激啊！小朋友仲喺度等。哎呀，有啲食客咧都唔等啦，走啦，佢哋決定。不過其實我哋都係咁嘅。先頭嗰餐咧好滿意，係好滿意。食得好開心，真係開心。反而咧呢度再俾大家睇下，其實係會俾幾逼傑㗎。咁啊，就算咧阿爸嚟到呢度咧，佢都唔冇食得咁爽咁過癮㗎。因為佢喺裏邊坐得密到，仲密過去澳牛咁嘅，好似密唔過嘅嚇。個人咧嚟到睇見都唔入去㗎啦嚇。而家啱啱好，應該算唔算係藍調時間咧？個天係好藍好藍嘅。今日最靚呢個時間㗎啦嚇！哇，咁啊仲係㗎，嗰個前面啊，睇唔睇到？嗰個係鐵板餐嚟㗎，都係幾火爆，價錢亦都唔平㗎嚇！諗唔到阿媽咧先頭喺度講啊，佢話農曆新年嚟嗰陣人都冇過嘅，啲鋪頭又未開而家咧就咁樣樣啦，哇！再坐滿到咁凄涼嘅，佢先頭咪就係咁樣坐咯，哇！一家幾口咁樣嚟坐住食啊，嘅咁啊，而家就唔行啦。如果有機會望到個江邊，咪望兩眼，因為怕佢又落雨，啱唔啱啊？就費事搞到咁悶啦，係真係好旺啊！呢度旺咗好多，同以前比起身。江邊嗰度都出得翻你平時。嗰陣啱啱裝修好，我都同老婆嚟過啊。一陣嗰啲咁嘅裝修味，餐廳啊多人啦，講明咧廣州人都係為食㗎嚇。其實除咗先頭嗰啲粵菜咧，包括其他嗰啲咩食雪糕啊嗰啲咧，都係好火爆嘅。嗱呢啲咧就小貓3兩隻都唔多㗎嚇，係咪？呢間好啲，呢個有3個人。咁但係佢餐廳就唔同啦，無論你係食乜嘢菜都好啦，基本上都係要等位啦、排隊啦。嗰邊又係啦，嗰個係食。唔知食咩我都睇唔到啦，嗰啲字太細個。呢度仲有裕蓮茶樓啊，深圳嘅。一到食嗰啲咧，又係咁樣噶啦。上次我哋同個同學嚟食位都冇啊，又係食100幾蚊嗰啲咁嘅喎，位都冇啊。你話好食到好凄涼咩？又唔係嘅噃，咁有趣嘅。場咧整到好有設計感嘅，賣衫啊嗰啲咁樣都好有趣嘅，賣雪糕啊嗰啲又喺路邊咁啊推車仔賣雪糕咯，可樂咯。呢個上次個同學帶我食過，今次我帶你食下，食唔食到啊？你食啊，我食你不一羹啦。係野人先生，老婆唔中意食嘅個女又啱，好多本地客過嚟嗰個野人先生，唔知大家食過未啦？就係咁樣一兜軟雪糕咁嘅咯。係啊，即係呢個係38蚊，開心果，試下佢啦。食到幾多食幾多，係啊。呢啲係咪咖喱嚟？唔係，點會係咖喱？開心果。開心果。一啖。我就不深啲。咁阿媽試少少嘅啫，開心下嘅啫其實剩低都係我食多嘅嗰度其實都有得試食嘅好多人買喎，好開心嘅喎。咁其實如果識買咧，用嗰啲咩抖音啊咩嗰啲團購券咧，其實都好抵買㗎。佢咧係要咁樣有少少拉絲彎曲咁樣先至好食嘅，好軟熟好綿嘅。各位觀眾去深圳試下啦嚇，個人呢個仲有呢個去茶山嘅係，其實好多地方都有分店啦。先頭咧仲同阿媽喺度講佢話：邊個話啲經濟差啊？你睇下嗰啲餐廳
咁鬼多人嘅飲茶嗰啲，全部都要排隊嘅。咁啊，仲有一個原因係廣州人為食啫啊！嗱，你睇下先頭啊，買衫嗰啲揾鬼去買，但係咧一食嗰啲咧就鬼貴都食噶噃嚇，跟住試一次啊嘛，點都呢邊係影相啊係嘛？嗱，靚女係咁影相啦，擺晒 pose 咁樣係咪？幾後生，全部好似你個孫咁大年紀。哦，著到靚靚咁嚟影，係啊，呢個位靚啊嘛，好可愛。前啲咁嘅安踏啊，呢個鋪頭好出名啊，裏邊有2個客係嘛，唔係食嗰啲咧冇人嘅。嘅咧一講到食嘅咧，前邊呢個西餐廳又係坐到滿嘅。呢個係一個影相打卡位嚟嘅，呢度多人企晒喺度。即係影呢個尖啊！呢一個尖啊！呢個尖就有棵樹遮住啊！咁啊唔知啊，媽就話會唔會好似去咗外國咁嘅感覺？我相信都係有一種咁嘅可能嘅。呢個係賣手袋嘅，呢個多人喎，賣手袋，會唔會係賣二手嗰啲啊？今日好彩唔係好熱啫，因為熱到係啦，啱啱好，好在啫，好在，好舒服。假裝喺外國哦，咁太古都係外國嘅，英國噶嘛係嘛？近邊日式拉麵啊，今日都算可以，麵都幾好，我都食唔到太濃味嘅啦，因為係啊，個牛腩都幾好腍，夠腍，不過就我覺得佢係腍咗多咗少少，就後段會有少少渣，咁一切都好好噶啦嚇。唔係，先係野人係。呢個係生嘢係賣咩啊？呢個賣可樂啊？呢個唔知啊。咁我哋喺呢度落去坐電梯落去停車場嚇。呢個仲係世界盃嗰啲熱潮喎。上邊咧就日式拉麵啊。先頭諗過，如果真係冇位，呢個就最後一個選擇嚟㗎啦嚇。都可以啊，裝修得幾靚啊！哇！於呢個都係餐廳啊？唔係啊，賣婚紗㗎。賣婚紗嘅原來係。